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，耶穌決定前往耶路撒冷，佢打發門徒去先，到撒瑪黎雅一條村莊，準備安排同打點一切。可惜嗰度嘅人因為知道耶穌要去耶路撒冷，就拒絕咗耶穌到來。雅各伯同若望見到條村嘅人咁樣對待佢哋嘅師傅，就問耶穌：主啊，要唔要我哋叫火從天上跌落嚟毀滅佢哋啊？但耶穌即刻轉身，嚴厲咁責備咗門徒佢哋，然後同門徒去到另一條村莊。耶穌冇因為俾人拒絕而發火，反而用愛心同忍耐嚟回應，因為耶穌嚟唔係要懲罰人，而係要拯救人。小朋友，有時我哋都會覺得受到委屈，或者好想報復，但耶穌要我哋學習佢，唔係用怒火同仇恨，而係用忍耐同愛心去面對。小朋友，如果有人唔肯聽我哋，甚至拒絕我哋，或者唔同我哋玩，我哋係咪會嬲嬲豬？定係我哋可以選擇學習耶穌咁，唔報復，反而心裏祈禱祝福對方呢？主耶穌，求你教我哋有忍耐嘅心，當遇到拒絕或者唔開心嘅時候，唔係用怒火嚟回應，而係用你俾我哋嘅愛心去面對同包容。啱啱